我哋呢一個一早學壞、未學壞同埋啱啱學壞嘅兒童咧，又喺呢一度咧就見一個專家啦。係今日嘅嘉賓咧就係兒童心理學博士 Dr. Rosa。Hello，好開心翻到嚟啊！見到你啦。嗱，今日咧我哋嘅新聞咧討論嘅話題就係呢一個太空遊啊。咁啊，近期啲 social media 都經常見到啦，甚至咧我有啲論壇咧就見到話。有啲人拍咗啲片係可能一個少女佢食完太空油之後咧，咁啊隔離啲人喺度笑佢喎，笑佢係太空人啊，係啦，即係有一個中毒嘅狀態。太空人咁樣，咁然後咧我見到下邊啲留言咧都幾令我不安嘅，佢就係話啱啦 post 多啲出嚟啊，警惕啲青少年，等我哋咧就遠離呢個太空遊。其實一種咁樣嘅處理方法又啱唔啱，適唔適合咧？其實。我諗喺呢件事上，起碼我哋開始提及食太空油嘅負面啦。因為咧好得意嘅喎，我又見到有啲人士咧就會講，食太空油唔好係人都知㗎啦，呢啲阿媽係女人嘅嘢就唔使講。嗱，但係呢一個説法咧，我又唔完全認同嘅，因為你睇翻啲最新嘅研究啦，其實竟然有40%嘅學生咧係覺得太空油應該有尼古丁嘅，但係其實係冇嘅。咁即係代表其實好多學生都仲係對太空油嘅認識其實係唔深咯。即係呢個我有少少孤陋寡聞，但係我都好想知道，實在呢個太空油講到咁嚴峻啦，佢個禍害係會去到咩嘅程度嘅咧？其實好多時候，譬如有啲人會話有癲癇嘅情況會出現啦，你會昏迷啦，係啦，咁好似我頭先所講，昏迷嘅狀態入邊會發生啲咩事咧？咁呢個就好危險啦。佢哋真係唔知噶嘛，或者人哋對你做啲咩事你都唔知㗎。哦，即係昏迷係瞓低咗咁啊？係有時係一種就好似你有啲俾人拍片咁樣咯，你又覺得佢其實係咪清醒嘅咧？又或者佢根本自己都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嘅咧？咁佢啲動作又有時會特別緩慢啊，咁然後又進入咗係啦一種即係總之你個神經受到傷害啦，你個係神經系統咁樣。咁點解呢個太空油會喺呢個時候突然之間好似叫做咁普及咗咁樣嘅咧？點解會咁樣嘅咧？係啊，我諗其中而家我哋呢一個年代要面對嘅挑戰就係太空油咧，佢嗰個始終入門嘅門檻低啊。咁咧其實都有啲學生同我講咧，譬如佢哋網上見到啦，咁雖然佢都好乖嘅，佢同我分享，但係你知唔知我見到啊？咁樣就話咧，其實咧因為佢哋見到賣嗰啲咧係講緊200-300蚊，佢已經買到咯喎。咁你諗下，其實幾個學生一齊去 share 嘅話，其實成本真係唔係好高咯，係啦，即係負擔得到啦學生。第二好重要嘅就係佢個外表好似個電子煙咁樣啊，即係嗰個載體都係好 common 嘅，即係你袋落個褲袋就冇乜人睇到啊。或者互相交換嚟食嘅時候，你基本上就係即係好容易做方便咁樣。咁嘅話，你試一啖咁樣，同以前嗰啲可能真係唔同，可能有一啲毒品咁，你可能真係一見到哇咁樣啊，又有一堆吸食工具咁，但係而佢吸食工具又可能好多人隨身又帶住咁樣。佢個感覺又 Q 版啲係咪咧？同埋仲要有好多水果味。溝咗唔同嘅味落去，咁你知啦，年輕人又中意，試下西瓜味先咁樣，咁啊，即係好似好多新奇嘢，咁啊年輕人就會嘗試啦，係啦，又或者係大家連群結隊一齊去做啲嘢，好似好開心咁，其實都會有呢個情況，亦都當然啦，青少年口硬就一定㗎啦，冇嘢啊，即係佢始終我哋都預咗佢會同我哋講冇嘢啊，班 friend 我講有乜所謂啫咁，但係咧都真係有青少年學生話俾我聽，當父母又講啦，老師又講啦。我又講啦，幾方嘅信息都話俾佢聽，咦？要留意喎呢一樣嘢，會唔會呢一班嘅朋友會唔會對我哋嘅生命有冇啲咩負面影響咧？佢唔會完全唔聽㗎，而呢一句説話係真係嚟自於青少年，佢話翻俾我聽㗎。咁如果太空遊啊，或者其他一啲壞嘅嗜好咁樣啦，即係可能有時某啲階段人生總係會叛逆㗎嘛。你越叫我唔好，咁我就越想做。咁可唔可以調翻轉，就係父母係咁傾太空遊咧？即係我傾到呢樣嘢唔 cool 啊咁樣。你會覺得，我哋 uncle 之間都好了解呢樣嘢，即刻唔我快啲教你畫個化學結構出嚟啦！好 ideal 啊 ！OK 要從一個學術嘅角度去研究佢，即係點樣溝通會比較令到佢失去呢個興趣咧？其實你諗下咯喎，如果我係咁話，即係你會唔會認同冇三高就等於健康先？唔認同啊？係啦，呢個咧就係其實傳統嘅臨床心理學咧就會睇我哋點樣由幫一個人由佢比較進入一個冇咁健康嘅狀態啦，我幫佢去返0啫，即係由負數去到0。但係其實咧，而家現代嘅正向心理學啦，比較講嘅係我哋幫一個人點樣由0去到10啦。
即係真係積極人生，真係 thriving 啦。其實咧，正向心理學就有講咧，就係話我哋人咧，其實如果要追求快樂、健康、豐盛人生咧，有5個方向我哋可以諗嘅，叫 PERMA 啦，你當佢係啦。咁今日可以講幾個咧，就係 P positive emotion，即係話我哋又諗下咯喎。因為南哥你頭先都有講話，你細個好特別噶嘛，即係你又未必會特立獨行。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所以意思就係話啦，當一個學生佢有自信嘅時候，其實佢冇咁容易成人㗎。咁所以個 P 咧就係 positive emotion，即係話呢個小朋友佢平時有冇空間去做自己真係開心嘅嘢咧，真係享受嘅嘢。你知啦，依家啲學生補習通常都係補自己最差嗰科㗎嘛，咁就實唔開心㗎啦。咁所以 positive emotion，我覺得我有少少係嗰個唔依賴嗰樣嘢，即係唔依賴外面嘅朋友俾嗰個滿足感我，即係我覺得我唔係真係特立獨行嘅，我係只係覺得我唔需要 stick with 一個 group 都可以開心咁樣咯，即係個開心好似係自己俾自己，咁樣係咪就係一個 positive emotion 啊？你講得好好，其實咧，南哥你已經有一個好強嘅我哋叫保護因子啦，就係如果一個人咧佢有良好嘅社交關係。呢個可能係同大人嘅關係啦，同朋友即係有唔同 group 嘅。頭先南哥你講咗句好好，呢班 friend 我玩唔夾嘅，咁咪第二班 friend 咯。嗱，即係佢能夠揾到自己適合嘅嗰個羣體，呢個就好重要咯。因為咧譬如我小學1年級入小學嗰下咧，咁我係住對面海嘅，所以我唔係好多已經一齊升學嘅幼稚園同學一齊啦。咁變咗我係即係喺操場，我第一日返學冇朋友嘅，咁我已經第一下就係諗，咁我咪儲埋嗰啲全部冇朋友嗰啲，我咪有一 group 咯，即係大家好似有一個共同嘅 background， 但係大家都唔想去討好第二個 group 嘅，咁我哋自己就好舒服、好自在咁樣。唔係咁，但係有時唔係個個都想話變成道中兵團㗎嘛。即係都係咁，但係鼓勵大家可以試下。係可以，但係你永遠即係有時有啲人就係佢都連道中兵團都做唔到，佢就得呢一班人啦。咁呢啲係咪最難搞？即係話其實佢本身可能好多，例如個人嘅一啲自我形象比較低落啦。有好多時候你會遇到有啲佢可能平時個社交可能的確係有多少障礙咁樣。咁可能就得返呢一堆嘅朋友去到接受佢，咁係咪最麻煩？你頭先講嗰兩樣嘢咧，其實就中咗 PERMA 嘅兩樣啦，即係佢未必係有朋友仔啦，即係 relationship 嗰度爭咁啲啦，咁叻又未必好叻啦，就係我哋講就係 achievement 啦 A 啦，咁所以咧剩低就可能 PE 啦 ，E 咧就要諗下啲 engagement 啦，即係有冇啲乜嘢係南哥你有冇發現咧？唔係南哥 KY 你有冇啲乜嘢係你做咗之後哇好開心嘅，好投入嘅？拍 ViuTV 電視啦，我估。你對住個鏡頭咧，我就一定話係嘅，或者同幾位一齊做節目，即係令到我人生覺得無上光榮。咁咧，即係譬如當我哋拍緊節目嘅時候，進入咗 flow 嘅狀態，即係忘我啦，唔記嘥時間啦。其實學生都係㗎，佢有咗呢個 flow 嘅狀態咧，佢就會開心愉悅，咁其實就冇咁多心力去諗其他垃垃雜雜嘅嘢咯，咁所以我諗其實都可以喺正向心理學呢個 PERMA 呢5點入邊揾翻到底小朋友爭緊啲乜嘢咧，我哋就再去栽培佢咯。不過咧，我又咧睇到咧一個最近 Stanford 一個精神科醫生講一句非常之好，佢就係話咧，其實你可以諗咧，你個大腦咧嗰個 dopamine system 咧，好似一個搖搖板咁啊！咁嘅意思即係話咧，如果我哋淨係教小朋友你要追求快樂啊，即係譬如佢會要片刻嘅快樂，譬如好似食糖，當食糖咁樣先算啦。咁咧其實咧好得意嘅，你個人咧，因為佢長期要保持住一個水平啊嘛，一個平衡嘅狀態啊嘛。咁你長期你有咗啲開心之後咧，你有幾快樂啊？真係有幾唔開心嘅。佢要因為平衡啊嘛。所以呢位精神科醫生 Anna， 佢就係 Stanford 嘅。佢講咩咧？佢就係話，預期你係咁嘅時候，你要長期高開心啊，跟住你又要跌翻落嚟，你不如調翻轉。你做啲有意義嘅痛苦，咩叫有意義嘅痛苦咧？即係運動嗰啲。冇錯，哇，KY勁啊！一講就明，就係咁樣啦。咁而一路我以嚟用嘅方式啊，而我啲學生都覺得係 OK 嘅咧，就係我會俾佢睇到底真係毒品嘅禍害咯。即係譬如我有啲女學生咧，佢對佢嚟講最大嘅迴響係，我都因為真係曾經我見過一啲情況啦，就唔係我自己學生嚟嘅，咁但係真人真事嚟嘅。吸毒啦，吸咗毒之後咧，你係見到佢慢慢會有啲咩影響咧？啲牙開始甩晒啦。本身啲皮膚同你同我差唔多，好好噶，但係咧就開始有啲凹凸洞啦，好多嘅凹凸洞啦。然之後甚至咧，佢開始記唔到嘢，好年輕啫嘛，記唔到嘢啦，因為已經影響埋大腦啦嘛。咁所以當我啲學生咧，即係真係聽完呢啲嘢，同埋真係睇到毒品對於皮膚個禍害，我啲女學生係講：哇，好人好姐，做乜搞到自己咁樣？
所以我諗係有時係即係睇下用乜嘢去嚇佢啦，其實係啊，教育。係啊，啱嘅都啱，啱嘅。你女仔最驚變醜樣係嘛？係嘛？即係男仔最怕好多嘢唔得咁樣。係啊，咁啊非常之多謝 Rosa 啦，今日咧同我哋分享咗其實呢個太空遊或者一啲壞習慣背後嗰個心理嘅狀態啦，同埋我最中意你講嘅一個 point 咧，就係我哋好難永遠都向上同埋快樂，甚至我諗係追求嗰個愉悅感啊。一定係有一個代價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選擇一個比較好嘅方式，對自己好啲，你追求嘅快樂都係一個健康啲嘅方式啦。